家晏晝好。今日咧開呢個直播，係想同大家了解一下，傾一傾我哋人體嘅免疫系統。都喺呢度，我係想分享我哋嘅人體嗰個免疫。喺而家目前最熱門嘅一個話題咧，就係我哋嘅嗰個新冠病毒 COVID-19。OK， 而家有好多好多嘅研究團隊啦，包括有啲咩呢？ OK， 包括有我哋喺呢個上海同埋紐約嘅研究團隊嘅佢哋一齊研究啦，同埋發現，你知道到底發現啲乜嘢呢？ OK， 發現到嗬，原來啊，我哋呢個新冠病毒 COVID-19 係咪好可能同呢個所謂嘅艾滋病的病毒啦，是有一樣的特性。所以它對於我們的身體的免疫系統是不是有類似是有這樣的效應和這樣的 effect 咯。所以因為今昨天中寫到了昨天的那個上海和紐約的研究團隊發現，是不是這個 COVID-19 新冠病毒是不是是怎樣呢？其實呢，它可以進入到我們的身體裡面，它攻打我們身體的那個 T 細胞 T cell， 所謂的 T 細胞啦。所以這個細胞是怎樣的一個 T 細胞呢？ OK， 其實它攻打我們的 T 細胞是不是跟著呢，這個 T 細胞呢，這個病毒入到我們的身體是攻打我們的 T 細胞，然後它就會跟這個 T 細胞同歸於盡。 OK， 一起犧牲啦，對嗎？所以跟那些艾滋病病毒呢，是有著那些什麼類似的狀況啊。因為類似的狀況呢，就是艾滋病毒已經被證實了其實咧，佢會攻打我哋嘅 T 細胞嘅 ，OK？ 而且喺我哋嘅 T 細胞入邊，係咪佢會繼續咁樣去繁殖啊？所以啊，呢、這個 COVID-19 睇上嚟係咪佢唔會啦？佢唔會好唔似會係繁殖，唔似會係喺我哋身體繁殖啦。而且係咪係同我哋嗰個嘅 T 細胞係咪會一齊？COVID-19 係會同我哋嘅喺我哋身體入邊係唔會繁殖，但係佢會同我哋嘅 T 細胞一齊抱住好似一齊犧牲咁樣啊，同歸於盡咁嘅意思啦。OK， 咁樣點解我哋今日講 T 細胞喺我哋嘅免疫系統入邊啊？擔任就好似點解咁重要啊 ？OK。大家我哋大家嚟一齊分析啊，嚟了解一下啦。OK， 假設今日發揮你哋嘅想像力啊，今日 OK， 你嘅免疫系統入邊啊，你免疫系統入邊假設今日有咗個細菌 ，OK， 呢個假如呢只係細菌 ，OK， 入侵咗我哋嘅身體 ，OK， 假設呢個細菌入侵咗我哋嘅身體嘅時候，所以我哋身體嘅免疫系統會做啲咩反應咧？OK， 所以我們的免疫系統呢，就有一個叫做拒絕細胞，拒絕細胞。OK， 這個拒絕細胞，這個拒絕細胞其實我們都稱之為 Microphage 啦。Microphage 它就好像一個 Pac-Man， 個 Pac-Man 這樣，這個病菌吃了它。OK， 它吃了這個病菌過後呢，會發生什麼事？大家知唔知道佢會發生咩事呢 ？OK， 所以呢個巨噬細胞咧，佢就會排出酶毒或者係 enzyme， 或者係嗰啲武器嘅意思啦。OK， 其中呢個巨噬細胞一個最重要嘅、相當重要嘅嗰個武器咧，叫做 nitric oxide， 即係NO 嗰、那個嗰個咩啊？酸烤分子啊！信號分子 ，OK， 如果呢個 nitric oxide 係咪被釋放出嚟陣時啦，就會將呢個病毒捉住起，將佢溶解咗，再將佢分解 ，OK，
所以咁樣分解咗嗰陣時，又會點樣咧 ？OK， 呢個病毒，呢、這個病毒入邊嘅 DNA 係咪，或者係 RNA， 佢就會釋放出嚟。所以呢個破解咗 DNA 嘅咧，就會將破解咗你嘅 DNA 嘛，就會將呢個 message send 過去俾我哋呢個假設呢個係 T 細胞，佢就會 send 個 message 過去俾呢個 T 細胞。OK， 相比 T 細胞咗過後。你發揮想像一下 ，OK？ 佢會將呢個傳俾呢個 T 細胞，幫呢個 T 細胞講，其實呢個 virus 啊，佢被分解咗，被 microfast 分，即係講被嗰個巨噬細胞分解咗出嚟嘅 DNA 係咪？佢其實係一個遺蛋嚟嘅 ，OK？ 而係呢個病毒係遺蛋嚟噶嘛 ？So 呢個 T 細胞咧就會做啲咩咧？呢一刻啊！呢、这個 T 細胞啊，呢、这個 T 細胞 ，OK， 佢就會叫醒我哋另外一個細胞，亦即係呢個 T 細胞會叫醒佢 ，OK， 呢個 T 細胞會叫醒呢個 B 細胞，叫醒咗呢個細胞起身嚟做工 ，OK， 就將呢個 B 細胞，呢、这個 B 細胞要做啲咩咧？佢起身咗要做啲咩咧？其實咧，佢起身咗係咪？佢就會，其實呢個 B 細胞係咪？佢就係俾我哋。長期啊，有我哋身體嘅嗰個免疫系統啊，所以呢個 B 細胞就會製造更多嘅抗體 antibody， 更多嘅抗體嚟抵抗呢個 virus， 即係呢個最原先嘅呢、這個COVID-19 嘅呢個病毒，就會嚟抗體啦，去製造呢個更多嘅抗體嚟 provide 嚟攻打佢咯 ，so。在這裡的時候，這個 virus 呢？這個 virus 是不是？它就會 send signal， 它會 send signal， 製造給這個，B 細胞會製造更多的抗體去攻打這個 virus 啦。所以我不止這樣啦，在我們的這個 T 細胞，就是這個 T 細胞，除了可以叫醒我們的這個 B 細胞起身工作之，這個 B 細胞之外，這個 T 細胞亦都會做一個動作，這個 T 細胞會刺激翻我哋本身嘅呢個巨噬細胞 （microfage） 巨噬細胞起身，比起更活躍，更活躍陣時佢就可以製造更加多嘅嗰個巨噬細胞嚟攻打呢一個病毒。OK， 其實我哋人體入邊有一個好精密嘅免疫系統。佢唔單止係對外，佢亦都有對內嘅。所以當人嘅嗰、那個巨噬細胞或者免疫系統下降陣時啦，往往好多時候都係由我哋嘅年紀嘅增長啦，或者係壓力啊，或者係嗰啲生活作息唔正常啊，就好似你而家好似呢個 MCO 嘅時間，好多人都係將個時間好似搞亂咗咁樣，好似。亂曬咗啊！啲時間原底係平時係早早起身啊，可能七八點咁樣起身就去做工，咁樣嗰啲生活作息係好正常噶嘛。或者而家因為 MCO 可能喺屋企嚟指嗰啲生活作息嘅時間全部走到曬咁樣啦，就係指呢一個生活作息嘅意思啦。OK， so 如果我哋長期啊，我哋長期係有影響有呢個壓力啊。或者是工作環境，或者是精神的壓力 ，OK， 或者是你營養不足夠的話，都會影響到我哋嗰個巨噬細胞的嗰個活力嘅 ，OK。所以呢個其實呢個巨噬細胞啦，佢喺我哋人體入邊，佢擔任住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的四個角色。佢有咩角色呢 ？OK， 第一個啦，佢係保護我哋嘅身體。OK， 第二個佢亦都可以平衡我哋嘅免疫系統。OK， 就好似頭先幫你解釋嗰個 B 細胞、T 細胞嗰、那個。OK， 佢會平衡，佢會 balance 翻，佢哋會互相 send 嗰個 signal 啊，俾對方知道啊。T 會 send 俾 B，B 會製造更多嘅抗體出嚟去抗呢、這個去抗體出嚟俾呢個 microfage 嚟抗打呢個 virus 咁樣嘅意思。OK， 會亦都會平衡我哋嘅免疫系統咯。OK， 跟住仲有佢哋打完仗過後啦，打完一輪過後咯，梗有嗰啲死咗或者傷咗或者係壞咗嗰啲細胞噶嘛，佢會一一幫佢清除。OK， 落嚟仲有
好似啊，佢亦都會幫我哋修復我哋嘅細胞咯。修復細胞其實係喺好表層，我哋都可以睇到噶啦。例如好似有啲人有傷口啊、跌傷啊，或者有爛卡嗰啲啦，啊，佢哋傷口喺外皮噶嘛，喺我哋身體體外睇得到噶嘛，啊，佢會好快去幫佢修復翻咯。如果佢嘅巨噬細胞又係有激活咗嘅話啦，佢就可以起到咁好嘅功能。相反，如果係巨噬細胞瞓緊覺陣時咧，佢哋呢啲功能咧係唔會起身做工嘅。點解我咁講咧？OK， 巨噬細胞其實我哋點樣講？佢係好需要一樣維他命去激發佢嘅，就好似我哋人，我哋需要食嘢嘛，我哋可以維持到我哋嘅體力嘛。巨噬細胞今日亦都係需要佢嘅食物，而呢個食物咧就係叫做 IPPA1。OK， 呢個 IPPA1咧，佢係好獨特嘅一個成分嚟嘅，喺日本已經有。三個科學家 ，OK， 已經係發現咗呢個可以激活我哋巨噬細胞嘅呢個免疫系統嘅原理嘅個關鍵嘅原理，而獲得呢個諾貝爾獎嘅喺2011年。同樣嘅，佢不但止可以激發到我哋身體嘅呢個巨噬細胞嘅呢個活力，佢亦都可以幫我哋活化我哋自體嘅免疫力。OK， 佢可以幫我哋抑制感染啊，調節我哋嘅免疫力啊，調節我哋嘅新陳代謝啊，同埋促進我哋傷口嘅復原咯。OK， 除此之外，佢亦都可以幫助我哋預防同埋改善啊，我哋嘅皮膚嘅感染咯，或者係皮膚敏感，亦或係皮膚炎啊、高血脂啊、胃潰瘍啊。或者是最重要的一個就是骨骼疏鬆症骨骼疏鬆症 OK 它可以預防和改善 OK 下來它也可以它也是可以幫我們激發我們這個巨噬細胞這個 IPPA1 而它的成分是比那個贝达葡聚糖同埋乳酸菌系叫做乳酸菌啊，系比起嘅活性系咪系高达1000倍？嘅意思即系话，今日如果系食我哋一包嘅呢个曲洛多，就等于你食1000个gram 嘅嗰个葡聚糖同埋乳酸菌食呢個一包仔 ，OK， 食呢個一包，舒洛多 ，OK， 佢食一包嘅話，等於食1000个gram 嘅葡聚糖同埋乳酸菌，佢嘅功效係有1000倍 ，OK， 除此之外啦，佢亦都可以減少我哋因為嗰啲咩寄生蟲感染嘅死亡率咯。亦都可以減緩我哋皮膚嘅問題，皮膚敏感啊，皮膚炎嘅問題，同埋可以平衡我哋嘅嗰個身體過敏，好似有啲人身體會出風膜嗰啲啦，佢會減少佢嘅嗰個即係講翻發嘅嗰個機率，佢會減低 ，OK， 同埋佢可以清除，例如好似有啲人有高血壓啊，唔係有膽固醇高噶。它可以有效的減低膽固醇，高膽固醇的那個 rate 它會減低 ，OK， 同埋可以修復我哋有胃潰瘍。如果有些人好像吃飯不定時啊個周不時胃餓到啊，整到個胃穿窿 或者是胃不舒服那些啊，食用呢個樹洛多，佢都可以幫助佢哋修復，同埋幫助佢哋慢慢改善你們的胃潰瘍的問題咯。也都有證實了，是好像有些人天生這些是天生是有糖尿病的，就是說他已經是天生家族遺傳那些遺傳下來有糖尿病，我們稱其為胰腺糖一型糖尿病的話啦。 OK， 我們有一型幫二型嘛，一型就是天生的，
二型咧就係後天整成嘅。後天整成就係由咩整成嘅咧？就好似我哋食嘢嘅飲食習慣冇去照顧嘅話，當幼年期一年一年增加陣時，嗰啲問題就會慢慢出現。而一型嗰個係天生已經有㗎啦，天生有嗰啲咧，佢哋就要長期打嗰、那個啊胰島素，佢哋要長期打胰島素嚟過活，其實係好辛苦㗎，真係好辛苦㗎。OK， 所以食用呢個樹葉多嘅話啦，佢會幫佢減緩佢發，即係講係病發嘅嗰個機率係會有減低嘅咯。OK， 再落嚟呢一個樹葉多。IPPA1 的这个它的成分其实是很独特，在日本日本政府也有特别成立一个研究会，是来研究这个IPPA1 这个树洛多的，这个在日本唯一一个也是第一个是由日本的 Chitra 认同的成分来的。所以这个 IPPA1為什麼它會被日本政府這樣來專門在有這個學會啊來研究這個免疫系統，在30多年前已經開始有博士在一直研究我們的免疫系免疫學免疫力系來研究了的，所以不是說一時三刻所研究出嚟嘅嘢，係而且係好安全、好安全嘅，可以使用、可以服用。OK， 而且我哋呢個唔係藥品，係食品嚟嘅。OK， 所以落嚟，我哋亦都有得到呢個品質認證啦。而呢個品質認證係有攞到 GMP 嘅認證、哈拉嘅認證，同埋天然植物成分，亦都超過10個國家嘅專利權啦，獲得呢、這個。10個國家專利其實獲得呢個特別嘅發酵同埋萃取啊，同埋萃取過程 ，OK， 亦係已經有攞到10個國家嘅專利咗噶啦 ，OK。所以呢個免疫系統佢俾大人嘅話，佢哋可以點用咧？大人個唔係 ，sorry， 係俾細路哥嘅話，佢可以點用咧？因為細路哥點解我哋會要去增加佢哋嘅免疫系統？嗱，好似我本身咁樣，我兩個細路哥，我每日我都會俾佢哋一人一包呢個樹葉多，去增加佢哋嘅免疫系統。因為免疫系統做唔做工係喺體內，我哋係睇唔到嘅。OK， 我哋係用我係俾我嘅兩個仔女啦，係俾佢哋食呢個樹葉多，服用呢個樹葉多，每日之後每日一包。OK。所以細路哥係點解我會俾咁樣用咧？喺我哋 MCO 嘅頭一個星期，未 MCO 之前啊，我仔嘅學堂就係因為佢哋學堂嘅中學隔離嘅中學係已經有確實有父母已經係中咗呢個 COVID-19 嘅，所以佢翻嚟就先就幫我講：媽媽，我今日學堂係咪要消毒喎？哇！我哋做父母嘅一定好擔心咯，因為仔女係讀書嘛，啱冇？隔離嘅書館就已經有確實咗係有確證咗係呢個 COVID-19， 所以我點樣？我每日我叫我嘅仔每日早晨兩包樹葉多，夜晚兩包樹葉多，叫佢食咗落去係咪俾佢提升佢嘅免疫系統？所以喺嗰段時間，COVID-19 嗰段時間。甚至乎 before COVID-19 嗰段時間都好，我都好放心，我真係好放心，因為第一我有同佢講你喺書館又好，喺邊度都好，你一定要勤力洗手，飲多啲水，同埋用呢個樹葉多 ，OK？ 所以佢不但只可以提高嗰個免疫力細路哥嘅免疫力，佢亦都可以幫助佢。發病的機會，即係好似你知我女兒本身，佢周不時好似會傷風咳啊，我係差唔多個零兩個禮拜先會好嘅，所以我又比起用開呢個樹葉多嘅話咧，咁樣佢傷風咳咧，佢好快唔到一個星期就已經復原咗。OK， 再嚟就係我哋大人咯，大人嘅話我哋服用咧，我哋可以兩包一日到或者係兩到四包一日啦。OK， 所以大人的話，佢就可以幫我哋減少我哋嘅嗰個過敏嘅機會啊。因為
我哋每一日都會接觸到數以百萬種嘅嗰個病原體嘛，我哋唔知道幾時我哋會黐到嗰啲病原體嘅，啱唔啱？所以我哋服用嘅話，我哋自己一個安心咯，我哋都可以保護我哋身體嘅免疫系統咯。OK， 亦都可以幫助我哋縮短我哋發病陣時啊，我哋康復嘅時間亦都可以縮短嘅。OK， 再嚟就係老人家，老人家嘅話咧，佢可以幫助提高嘅免疫能力。同埋綁啊減少嗰個感染問題，就好似我媽本身佢係中開風嘅 ，OK， 所以因為呢個 before COVID-19 我都有俾佢用呢個舒諾多，所以我係俾佢係一日兩包 ，OK， 佢一日兩包，一日兩包係 before 嗰、那個before 嗰個 COVID-19 嘛，啱冇？因為佢正話中風冇幾耐嘛，所以我俾一日兩包食咯。After that 睇戲，因為佢仲有服用公司嘅其他嘅產品啦。After that， 落嚟我就慢慢減少咯，就講比起一日一包，朝頭早一包，夜晚就一包咁樣啦。starting 陣時，過後我而家就比起每日食一包，每日食一包呢個舒諾多嚟增加佢本身嘅免疫系統，因為病開嘅人尤其好似係中開風嘅，因為佢哋已經係病咗噶嘛，佢哋嘅抗體亦都冇咁強咗嘛，所以喺呢段 COVID-19 嘅時候咧，我會一路叮咛佢，亦都一路同佢提醒佢講，你一定要食呢個舒諾多，因為佢可以幫你提升你身體嘅巨噬細胞嘅活力，去對抗外來嘅病毒。OK， 所以我亦都好感恩公司帶入咁好嘅產品。OK。希望大家喺呢段時間可以 keep 住身體健康，生活作息正常，多啲做運動，多啲飲水，多啲洗手。OK， 大家保持身體健康，心境快樂，明天會更好。OK， 我分享到呢度。OK， 仲有，最緊要嘅仲有一樣嘢，就係、是、因為我哋嘅香港嘅 office 喺4月6日已經正式啟航，所以公司亦都好貼心嘅做咗呢個 Hong Kong office 嘅 launching。OK， 所以我哋嘅呢個公司佢有俾咗嗰啲 promotion， 其實即係話我哋嘅 Aurora Bands 有兩個款嘛，一個男裝一個女裝嘅 Aurora Bands 係賣一套嘅話係額外會 extra。會額外送多一套襪，同埋十塊 Bio 嘅 mask，Bio 嘅 mask 就係韓國嘅嗰個敷面嘅 mask， 係好保濕嘅。OK， 落嚟就係女裝嘅內褲，女裝嘅內褲係好立體感嘅。OK， 所以呢段時間係趁呢個 promotion 入嘅話咧，呢個 promotion 係有係做嘅 offer 係咁樣嘅，五件女裝內褲就會送一件 extra， 再送多一對襪。OK， 再落嚟就係噔噔噔噔，就係呢個舒諾多。OK， 呢個舒諾多咧，亦都係有做 offer 啦。呢個舒諾多嘅話就係8+1，即係8盒送一盒，再額外送多一盒 Slender's Meal， 即係我哋嘅嗰個營養代餐。OK， 係到今日11:59。OK， 所以有興趣嘅朋友用你哋嘅。用通過你哋嘅 Be Easy to Use 嘅 Apps 可以上網訂購 ，OK， 多謝大家，我分享到此啦 ，OK， 拜拜。